老公，我想要個蛙龜。去邊度要啊？邊個願意俾個蛙龜你啊？我話我哋兩個一齊要個蛙龜啊！一齊要個蛙龜，人哋唔俾你㗎，去邊度要啊？一齊要就俾你啦。你係咪有病啊？我話我哋兩個一齊瞓覺要個蛙龜啊！你聽唔聽得明白㗎？瞓覺又點要啊？你瞓覺人哋就俾你㗎啦。咁個個都去瞓覺，有細路仔啦，一瞓唔夠啦。你個腦係咪搭的士走好啊？真係講嘅都唔明嘅。唉，唔生啦，生出嚟怕影響後代。我口紅冇啦，面霜都冇啦。我冇攞過你啊！我冇攞過你啊！你係咪傻㗎？真係發覺有時候同你溝通都有啲爛嘅。我話我面霜口紅冇啦，用晒啦，叫你幫我買埋啊！10分鐘之內我唔想同你講嘢，你自己反思反思啦。老婆，半個鐘得，同我打鋪機先啦，打完機先。